好啦，各位巴打，一直以嚟咧有追開小強成長日記呢一個 post 嘅咧，相信都知道咧，強 B 喺掙扎咗2日之後，最終咧都喺2013年啦8月24號咧係正式離開咗我哋噶啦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強 B 咧已經唔再識得喐噶啦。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強 B 一路陪住我哋呢？之前有巴打提到，叫我拍翻段片，幫小強撞咗佢，或者整翻個霧，咁又係唔係最好呢？我諗呢一個未必係一個可以保存到強 B 最好嘅方法。試諗下，我哋強國內地最偉大嘅毛主席係點樣呢？將佢條屍製成永恆咁樣存放，受萬人景仰。於是我就有一個概念啦，就係將強 B 製成一個標本。咁我哋嘅材料分別有啲咩呢？分別當然啦，係有強 B 已經過咗身，但係將會成為不朽嘅屍體，一個嘅玻璃樽。當然啦，亦都需要一個蓋嘅。仲有就係喺普通文具鋪裏面可以買到嘅膠水。咁2支咧，大概咧已經係有足夠嘅份量㗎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會開始製作咧呢個強 B 嘅標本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強 B 咧已經係唔再識得喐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嘗試影一影住佢先，等下揾啲嘢晾住，整俾大家睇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如果要製作標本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個標本物咧，盡量咧係唔好攤埋晒一齊啦。大家見到咧，強 B 嘅觸鬚咧，其實咧都係咧攣埋晒㗎啦。咁我哋盡量幫佢嘅觸鬚咧係攤翻直佢咯，攤翻出嚟，唔會咧令到嗰個身形咧係好扭曲咁樣。咁仲有隻腳咧，亦都係。因為我冇專業嘅器械啦，例如係啲鉗啊嗰啲咁樣，我哋只係咧輕輕幫我哋咧要整標本嘅物體咧，係攤翻開佢嘅身體咁樣嘅啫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需要一個嘅玻璃樽啦。我哋咧係會將強 B 擺入呢個玻璃樽裏面嘅。咁當然啦，小強咧身體上面都係有一啲嘅細菌，我哋咧盡量咧都唔希望咧手係掂到佢嘅。而且我唔係專業嘅標本製作專家啦，咁所以咧我嘅器具咧亦都唔係最完善嘅。但係咧亦因為咁咧，我嘅器具咧，亦都係大家可以揾到。咁希望咧，強 B 咧可以成為不朽，永遠咧喺大家心裏面嘅。咁可以留意一點啦，當你製作標本嘅時候咧，好似而家咁樣，強 B 咧個身咧係不斷咧反轉嘅。咁你製造成標本嘅時候咧，就唔靚啦。咁咧，我哋嘗試將佢反轉啦，係啦，好似而家咁樣。個身咧係向下嘅。咁其實原理好簡單，就好似醃鹹金桔或者係老鼠酒、蝎子酒一樣，只係咧揾一啲咧有助於強 B 嘅身體咧唔會腐化嘅物體咧嚟去到咧保持住佢身體唔會變壞嘅。而我咧就揾咗最基本、最簡單、容易揾到嘅器具，咁咧就係一般文具鋪揾到嘅膠水。咁有巴打可能會問啦，點解要用膠水呢？因為膠水透明最強啦。譬如好似白膠漿咁樣啦，白膠漿嚟講咧，佢咧乾咗之後咧就會變成
白色啦。萬能膠嗰啲雖然咧密度係好高嘅，咁但係咧萬能膠咧嗰個透明性咧又唔係好強啦。而膠水咧，一般嘅膠水咧嗰個透明性咧就會比較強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選擇咗喺一般文具鋪裏面咧買到嘅膠水嘅。咁但係咧，呢一個標本製作嘅方法有一個缺點喎，就係咧必須要成樽咁樣咧係去到觀賞嘅。同一啲喺你平時坊間見到嘅標本啦，可以成隻活生生接觸空氣就唔同。呢一個咧標本嘅方式咧，就必須要咧喺膠水裡面啦，同埋喺個樽裡面。咁所以咧，當你選擇呢個標本嘅器皿嘅時候啦，就需要相當小心啦。好似我咁樣，你當然啦，要揾一個睇落好睇啦，唔會話太大或者太細嘅樽啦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揾一個適合嘅器皿，最好咧就好似呢個樽咁樣啦。咁咧大細啱啱好之餘咧，你咧亦都咧可以咧擺到你嘅標本喺入邊，咁咧亦都方便到咧你去到觀賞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喺入咗膠水落去之後咧，強 B 咧就喺膠水裡面咧，亦都喺呢個樽裡面咧定咗型，再喐唔到噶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咧係見到有一啲嘅氣泡喺入邊存在，不過咧係唔緊要嘅，因為咧當啲氣泡咧漸漸咧係會向上升啦，而最後咧你呢一樽膠水咧就只會得膠水，而啲氣泡咧就會升晒上去噶啦。咁2013年嘅8月24號咧，就係強 B 離開我哋嘅日子啦。咁喺下年2014年8月24號嘅日子，我希望大家有追開小強成長日記呢一個 post 嘅巴打或者係絲打咧，亦都會記得小強曾經陪伴住我哋過咗差唔多1個月嘅日子。仲有，其實所有嘅生命都有佢嘅價值，就算只係一隻小強，佢亦都係好辛苦咁樣掙扎、掙扎、再掙扎，掙扎咗2日之後，終於離開我哋，亦都喺呢度勸勉各位要珍惜生命。咁最後喺呢度多謝各位巴打同埋絲打追咗呢個 post。最終小強都陪唔到大家過1001，咁我交響情人夢就喺呢度同大家講聲拜拜。